阿皮姐，係，又到咗今晚最緊張嘅時刻啦！冇錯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宣讀呢個冠軍啊！好啊。唔該。不如睇下12位佳麗嘅心情如何呢？好啊。哦，果然係佢，實至名歸。香港小姐係 Miss Hong Kong goes to 香港。Hong Kong。如果你哋唔錫佢，仲有邊個錫佢？乜而家啲新聞咁長嘅？係咯。